今日咧，我哋咧就會完成楊修之死最後一部分啦。喺楊修之死最後一部分入邊咧，總共有三件事件：吳則事件啦、葉門事件啦，同埋大教事件呢三個事件。而首先咧，我哋都會沿按順序嚟先講吳則事件啦。操第三子曹植，愛修之才，常邀修談論，終夜不息。一句咧就係講緊一個新嘅角色啦，叫曹植角色。曹植咧其實咧就係曹操嘅一個仔啦。當然啦，佢即係第三子啊嘛。而咧其實咧長子早已經戰死啦。而咧嗰個叫曹植嘅仔咧就好中意楊修嘅才能啦，因為佢自己都好有才華噶嘛。所以咧佢咧就成日都邀請楊修咧就喺度談論啲嗰啲文學嘅嘢啦。結果咧成日咧都談論到咧，即係咧連覺都唔瞓，都唔翻去。嗰個時候咧，曹操咧就見到咧曹植咧咁有文學咧，結果咧就咧同啲人咧就講啦，講下立邊個做世子啦。嗰時候咧就大家都覺得係要立曹植啦。嗰時候咧二子曹丕咧，嗰時候知道之後咧，嗰時候咧嚇，就當然好嚇啦。就係因為咧，如果咧你俾你嘅弟弟做咗皇帝嘅話，可能結果唔好，仲可能結果唔好噶嘛。之後就密請朝歌長吳則入內府商議。之後咧就當然請咗叫吳則嘅一個人啦，結果佢朝歌比較離京城比較近嘅地方，結果咧就講下啲關於立世子嘅嘢啦。因恐人之國，乃用大鹿藏吳則於中，只說是捐疾在內，坐一府中。羞恥其事，徑來告操。操令人於披虎門視察之。呢一句咧就係講緊咧，曹操咧雖然話咧需要咧同吳則商議，不過佢都好驚俾曹操發現，就可能會有啲比較麻煩，曹操可能鬧佢啦。咁之後咧，佢咧就即刻咧將吳則咧就匿埋喺一個大陸入邊啦，即係大陸係一個大概好似個桶咁啦。結果咧就咧話咧嗰度入邊咧就淨係一啲絹啦。結果咧就咧將佢運咗入佢嘅府啦。嗰個時候咧，楊修咧唔知道點解係點解，結果可以咧估到咧呢件事咧。結果咧就同曹操講啦。嗰時候咧，曹操咧就咧都唔想，即係有啲唔信曹操楊修，不過佢都好驚曹丕真係做咗嘛。結果咧佢即刻咧就搵人咧去睇下曹丕有冇做。結果嗰時候咧，曹丕咧就咧嚇到死啦。結果咧就問吳則點啊？吳則咧就講無憂也，明日用大鹿裝絹，在日以畫之。嗰個時候咧，呢個咧就係咧睇出吳則都係比較聰明人啦。嗰個時候咧，佢咧就一啲都唔慌亂咁同曹丕咁講，佢咧就話咧唔使驚嘅，聽日咧只要咧你攞嗰個桶裝絹咧，咁之後咧就可以你嘅使者咧就講即係裝絹。咁之後咧，我哋先匿埋你屋企咁樣咧話咧，就可以你個使者走咯。而呢嗰個時候咧，曹丕就好似咁講啦，以大鹿裝捐日，使者收號鹿中果捐也，回報曹操。操因而收前害曹丕，欲護之。呢個咧就係講緊咧嗰個時候咧，曹丕同埋吳周就成功咗啦，呃咗曹操個使者啦。結果嗰個時候咧。曹操咧，當然啦，嗰日咧，佢好討厭更加討厭楊修啦，就係因為咧，佢又覺得楊修咧，其實喺誣陷緊佢嘅世子啦，即係佢嘅嗰個世子嘅嗰個爭論。而嗰時候咧，就越嚟越討厭楊修啦。而咧，呢個咧就係吳則事件啦。之後咧，我哋咧就可以提到咧葉門事件啦。喺葉門事件入邊咧，嗰時候曹操咧就需要試下咧曹丕同曹植邊個才過啊嘛。結果咧就一日咧就令各操二成門，卻默使人吩咐門吏令勿放出。曹丕先至，門吏阻之，丕只得退回。呢個咧就係咧講緊咧曹操咧嗰個時候咧就為咗需要試佢兩個才華啦，結果咧就叫佢哋咧都出二成門啦，但係咧又叫嗰個門吏阻住佢哋，唔好俾佢出嚟。嗰時候咧曹丕咧到咗之後咧，結果咧門吏阻咗之後咧，嗰時候曹丕咧都冇辦法啦，只好翻去啦。畢竟可以睇得出咧曹丕係比較即係冇咁殘暴啊，或者冇咁暴戾嗰種。不過咧喺曹操眼入邊當然係一啲軟弱嘅表現啦。咁之後咧，殖民之。
問計於收，收曰：君奉王命而速，如有阻擋者，竟斬之可也。直言其理，及至乎換你阻之。呢個咧就係咧講住咧曹丕咧，即係曹丕咧即係咧錯咗之後咧，嗰個時候咧曹植咧聽講之後，結果就問楊修，佢覺得楊修好聰明啊嘛。嗰日咧楊修咧就講啦：你唔係咧係魏王俾你命令出嚟嘅咩？如果有人擋住，你就可以斬佢啦。嗰個時候咧，曹植咧果然咧就咧聽楊修啦，結果咧就喺度到咗門之後，嗰啲門吏果然就阻住佢啦。嗰個時候咧，直托之。五奉王命，誰敢阻擋？結果咧就即刻咧攞把劍嘅斬咗嗰個換吏啦。嗰個時候咧，曹操咧就以直為難，就因為覺得佢即係好有，即係一啲都唔優柔寡斷，即係好有判斷能力啦。結果後來咧就有人咧同曹操講：此乃楊修之所教也。嗰個時候咧，曹操咧，你都諗緊，咁點解會咁嬲嘅？曹操就係因為咧曹操咧需要決定佢兩個世子，係需要決定佢哋嘅才能啊嘛。如果你楊修入面插手啊，咁咪就大麻煩，你又睇唔出到佢邊個勁，邊個有才幹。嗰個時候咧，曹操當然大怒啦。結果咧，多咧唔係好中意曹植啦，就係因為少隱瞞嘅成分啦。咁之後最後咧做到大革事件啦。結果咧到最後咧，嗰個時候咧，楊修咧就咧可能就咧幫咗曹植咧，叫做咗好多特教啦。就係咧驚咧曹操咧，如果突然突擊嘅佢問啲問題嘅話，結果就可能咧令自己嘅反應唔及，結果之後咧就可能試唔出個才幹啦，睇唔出。唔過咧，嗰時候咧，曹操一問咧，嗰時候咧，曹植咧就咧背咗，佢就即刻講出嚟啦。而嗰個時候咧，曹操咧每次咧講啲關於軍事嘅嘢啦，同曹植講問啦。結果咧嗰時候咧，曹植咧就對答如流啦。嗰時候咧，曹操咧就覺得好奇怪啦。後來曹植咧就暗買即左右，偷達教以告操。操見了大怒揚。就係咧講緊咧曹丕咧，結果後來咧就買通咗曹植嘅嗰啲人啦，結果咧就偷咗個達教咗俾咗楊修啦，即係曹操啦。嗰時候咧曹操見到之後就好嬲啦。當然啦，曹丕咧其實咧都唔係一個好好人，就係因為咧我就覺得咧佢咧就多咗呢個同害下不過佢嘅嗰個兄弟曹植啦。不過咧，你咁樣都可以睇得出咧，其實咧生世子之位咧係有幾殘酷。咁之後咧，嗰日曹操咧就好嬲啦，結果咧就竟然咧仲鬧楊修係匹夫，結果就話匹夫安敢欺我耶？嗰個時候咧就已經有殺楊修嘅心啦。之後咧嗰個時候咧，咁多個事件，6個事件嘅懷恨咧，如果最後咧累積到今日事件入邊咧，結果就斬下楊修。雖然話咧呢個咧其實睇起嚟好似好精彩啦，不過其實雞肋事件唔知係咪真嘅，就因為咧三個演係一個假噶嘛。楊修咧聽講咧其實一直都冇死到，之後後來咧就係因為咧輔助曹植嘅結果之後咧，當曹丕做咗皇帝之後，結果就即係殺咗楊修啦。所以咧呢個咧就係咧完整嘅楊修之死嘅講解啦。如果下次咧我哋會發出咁多嘅古文嘅，所以有可能出師表啦等等嗰啲古文，所以咧下次再見，拜拜。